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善緣啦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嘅都係我哋自然療法4部曲，點樣透過中成藥啦、湯水食療啦、排毒啦同埋戒口。啲人就會講啦，喂，中藥都唔科學化嘅。咁你所講嘅科學化係咪好似西醫咁樣？個器官有個腫瘤切咗佢就一了百了㗎啦。然後咧將啲毒性好強嘅針藥打落自己身體，將自己醫到五勞七傷，係咪就係你所講嘅科學化？係咪你想要嘅結局？而我哋所建議所有患者選用嘅中成藥咧，全部都係經過香港政府嘅註冊，亦都認證咗係有效壓制住癌細胞嘅增生，減低佢個複製速度，從而透過湯水食療幫助患者增強翻佢自己健康嘅細胞，有足夠嘅營養啦、抵抗力、免疫力，透過排毒嘅運動將身體毒素排出體外。最後啦，戒口斷絕癌細胞一切供應鏈嘅時候，四管齊下，環環相扣，呢啲先叫做真正有效、安全、短時間，絕無任何副作用，幫助一班患咗癌症嘅病友戰勝癌魔，還佢健康嘅精彩人生啊！如果有緣睇到呢條片咁啱你又受盡癌症嘅折磨，又想了解下4部曲點樣真正幫到你嘅話，不妨致電查詢啦。我嘅電話係68987897。如果你話幫屋企人啊、朋友問都可以㗎，將我嘅電話同埋我個 Facebook 專頁轉俾佢哋，先係有效真正幫到佢哋。好啦，當你查詢4部曲嘅時候咧，麻煩俾多少少資料我哋啊，起碼知道你男定女、幾多歲、患咗咩癌、做過咩治療嘅時候，團隊先至可以落實一個真正嘅方案幫到你㗎。好啦，講翻今日先，今日同大家有2個個案分享㗎。必須睇到最後啊，因為最後嘅個案咧，俾你了解到而家醫療體制啦，同埋同所有患者都息息相關㗎。好啦，第一個個案係乜嘢呢？其實好開心㗎，因為咧亦都係透過4部曲喺短時間之內成功幫咗一個患咗乳癌嘅患者㗎。咁佢喺上年嘅12月尾嚟揾我哋，咁啊見我哋之前咧，其實係做咗西醫嘅化療加標靶，好痛不欲生，產生好多唔同嘅副作用。咁其實西醫都幫佢排咗1月頭做呢一個嘅全切嘅手術，咁佢唔想啦，咁啊經過轉介紹之後就揾到我哋，咁啊即時開始4部曲嘅方法啦。咁好嘢，不負佢所託啦，咁就短短2個月嘅時間咧，將佢嘅癌腫瘤收細咗，癌指數又回落翻去正常嘅水平，所以驗血報告都係非常之靚仔。咁但係佢個西醫私家醫生咧，仍然勸説佢做手術喎，因為原來個醫療費係高達50萬啊！咁你諗下啦，當你個腫瘤又細咗，癌指數同驗血報告非常之靚仔嘅時候，如果係你又會唔會做呢個手術？咁佢呢個西醫係真係為患者健康嘅着想啊，定抑或係斂財，值得大家去思考啊！好啦，第2個個案係乜嘢咧？一個女性，挨近60歲啦，咁佢5月頭咧就發現自己卵巢個3cm 嘅腫瘤，介乎惡性同良性之間。咁醫生就話唔好搞佢住，我哋摸實佢先啦咁。咁去到5月第3個禮拜就發現咧小便有血絲啦，同埋陰道有血塊排出，佢就好擔心，同埋開始好痛啦。咁啊就去睇醫生，去翻個婦科醫生。咁啊醫生就話：哇，呢個腫瘤咧變咗係8至10 cm 好大個位卵巢嗰度，咁啊安排佢入醫院啦已經。去到醫院嘅時候咧，咁啊腸胃科嚟睇佢啦，婦科嚟睇佢啦。就腸胃科就話佢應該係腸癌，婦科就佢卵巢癌影響個子宮啊、膀胱等等啦。咁啊要幫佢排期做 CT， 咁啊排你個 PET scan 啦。咁但係排政府1年半載都未輪到你啊！咁屋企人就好心急，就幫佢就安排咗去私家嗰度照，咁亦都安排咗第3方嘅醫生再睇一個報告係啲乜嘢。醫生話政府醫生就話腸癌，又話卵巢癌，又話子宮，又話膀胱等等啦，好擔心。哇！咁啊即係所有器官都有 cancer 咯。咁啊佢照完呢個 PET scan 之後咧，亦都經過第3方嘅醫生嘅認證之後咧，我好出乎即係嗰個答案係出人意表啊！你諗都諗唔到㗎，原來唔係腸癌，唔係卵巢，亦都唔係咩膀胱子宮，係盆腔。原來個腫瘤就生咗喺盆腔。咁你諗一諗啦，呢個故事係話俾大家聽乜嘢呢？而家嘅醫生嘅經驗係啲乜嘢？政府醫生嘅所有嘅，佢話俾我聽呢，佢喺腫瘤科留醫嘅時候呢，啲醫生呢好後生，紅髮金髮乜嘢都會有。咁你諗下啦，醫生冇經驗嘅情況之下就話俾你聽，又腸癌又卵巢癌又子宮頸，嚇都嚇死個患者啦，啱唔啱啊？仲要同佢講喎，冇得做手術，只能夠化療標靶，等咯，等咩啊？等死咯！咁好在呢個患者屋企人陪同之下啦，揾到第3方醫生，原來佢係盆腔癌，兼且可以做手術，亦都有治療嘅方案，唔係政府醫生所講咁差㗎。咁當然呢個女患者佢就唔想去做手術啦，因為覺得
做手術唔係一個可用嘅方法，亦都唔想做化療電療，因為呢等同慢性自殺。咁佢就亦都係透過 Facebook 咧就揾到我哋啦。咁我同你講解咗四部曲點樣可以幫佢嘅時候咧，咁佢開始咗啦。咁逐後咧會同大家再分享呢個女患者透過四部曲嘅跟進個案，同大家分享㗎。其實呢個故事係話俾大家聽，我哋當有問題嘅時候，唔好淨係單方面聽一個醫生嘅演說，去尋求其他唔同醫生嘅方案，知得更多係保障自己。你記住，你唔係白老鼠啊，唔係佢話俾你聽，你冇得醫就係冇得醫，唔係佢同你講要做手術就係做手術。其實而家醫生咧好多都冇經驗，就係想患者去做白老鼠，尋求多啲更多嘅經驗同埋方案㗎，唔係幫你啊，醫生係幫緊自己嘅啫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去到呢度啦。如果有緣睇到呢條片咁啱你係受盡癌症嘅折磨，又想了解下，不妨致電查詢啦。我個電話係68987897，68987897。拜拜。